係魚絲啊！今日大家帶嚟嘅就係我嘅呢個係100人訂閱慶祝活動啦。咁呢個係慶祝活動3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玩呢個地圖啦。一開始咧，我哋就喺類似中介門嘅物體嗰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點解話係類似中介門呢？咁其實佢唔係中介門嚟嘅，一啲都唔係中介門咯。我哋補翻起佢先。插支火把先。睇下先。BGM 大家應該係聽到好。較大聲啲啲。係啊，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係時候去探索呢下呢一度啦。呢間係咩房嚟嘅呢？呢個係咯，呢個都好似係中介嘅嘢。冇 Ender Pro 嘅咩？唔係點着晒所有 Ender Pro 就有啦咩？哇，其實呢度真係好古啊！誒，圖書館，中介嘅圖書館，唔係正確嚟講係呢個嘅普通嘅圖書館，只不過係喺中介裏邊嘅，唔係喺中介祭壇裏邊嘅圖書館，係啦。咁我哋打爆晒蜘蛛網先啦。如果唔係咁樣，好難俾大家睇到。我哋，哇！即係作者真係我咧，作者係好有心啦，係啦，好有心。因為呢啲係整到係真係嗱，連呢啲都整埋，咁真係冇得頂啦。因為呢啲係完全好似係咯，打中介龍必備嘅物品，佢都齊啦。鐵劍都有啦，係咯，所以我覺得整呢張嘅地圖嘅作者係非常用心啊，非常用心。哇，仲有埋噴水池添，呢個箱冇嘢嘅，落去就係啱啱嗰度嘅圖書館啦。呢度係咩㗎？點解有個煤礦嘅？畫下煤礦先。烈石磚啊，呢啲稱為。咁我哋而家播緊唱片就係 Cat 唱片啦。係啦 ，Cat 唱片 ，Kate 唱片。同冇抽風咁 ，Kate 唱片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探索呢度，即係類似係中介嘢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探索先。裏邊係冇嘢嘅，揸好我哋劍。雖然我知唔會有怪。我哋首先要打爆晒蜘蛛網先。好啦，我用 Blanche Pro 嚟玩啦。唔係，我直接落飛行模式啦。如果唔係會好難玩，我相信呢個地圖唔落飛行模式好難玩，因為嗰啲蜘蛛網大家知啦，我又驚喎。因為我真係唔知點解我就係驚蜘蛛網，無可厚非。呢個真係無可厚非。我直接飛上嚟呢度啦。啲蜘蛛網清咗未？清咗啦。咁我哋就去上面。哇！作者真係好用心，中介嘅圖書館都整埋出嚟。中介係有圖書館嘅，但係有玩電腦版嘅人應該知嘅。
哇！真係整得，非常精緻啊，都要讚一讚作者，係啊，整呢個地圖整得非常精緻，係非常精緻啊！紙片模型紙片。死啦！咁我哋而家要揾翻，去翻門嗰個位，中介門嗰個位，係中介門嗰個位。我哋嚟做一個標記好啦。呢個位係去中介門嘅，即係點解非常精緻啊？無可厚非啊！呢個係呢度出嚟，我哋有乜嘢未探索過？嗱，呢度魚裂石磚都整埋。大家如果就即係有去過，就即係點講好呢？就係有去過中介龍嗰個地方，即係中介啦。咁大家應該會知，新嘅地方嚟喎。咦？咁就係知乜嘢呢？咁樣就係大家應該會知，呢個嘅中介呢。係應該中介算啦，唔好講啦，我唔知自己要講咩。喂，呢度應該係連接上面嘅。哦，停！出邊難道就係中介大佬？呢度又係邊度呢？呢度係去邊度呢？我真係想知。謎樣嘅十字路口，哇！呢個係未曾探索嘅地域㗎。咦？係啦，咁中介嗰啲都係，即係中介祭壇出邊嗰啲都會有啲嘢係咁啦，類似呢啲，就真係未曾探索過。好，就呢間房就探索完畢。上面係，我有興趣掘開呢度嚟睇下，有冇木頭我哋？好嘢，冇木頭喎。算啦，唔掘啦，走啦。我哋啱啱係由呢度出嚟。而家搞到好混亂啊！呢個地方係啊，真係搞到好混亂。呢個又係未知嘅領域。我哋啲火把就係插晒喎，點算呢？咩嚟㗎？冇嘢。佢就係呢。中介祭壇附近就好多呢啲咁嘅嘢，真係多到你唔信。下面又係咩地方啊？超冇嘢。喂，下面又係咩地方啊？跟住有冇圖書館啊？被蜘蛛網黐住咗。其實中介龍呢仲住得好過我哋，某程度上係即係仲住得好過我哋。如果唔係就真係係咯。咁順道一提啦，咁覺得恐怖嘅人呢，就可以飛一飛啦，直接飛到10分幾鐘啦。咁嗰陣時魚絲應該喺出口嗰邊嘅。即係中介嘅出口，係中介祭壇嘅出口。到時魚絲應該會喺嗰個位嘅。咁魚絲而家就掘緊出去啦。哇！原來呢個村莊下面就係中介祭壇。哇！你睇下。
嚟啊！哦，製作精心喎，作者。做 Diamond Block 添，咩事啊？即係咩事做 Diamond Block 添？哇！真係精心製作。呢個咩啊？呢個咩三角箱？哦，雞餐館箱。製作精心啊，作者就真係，即係某程度上都要多謝下作者。呢個地圖非常精緻啊！我個人認為就係非常精緻，可以用一個字嚟形容呢張地圖就係超靚啦，係嘛？超靚啦！可唔可以咁樣講？因為嗱，第一你睇下，但係呢個就最唔好嘅嘢嚟啦，就係呢啲咁嘅生怪箱。即係如果唔係我唔開怪，我神都中伏啦，係嘛？好，咁其實呢，點解要標示呢嚿磚頭呢？中介石啊！咁其實個入口喺邊度呢？即係嗰個咁嘅中介嗰個入口喺邊度呢？咁其實我都唔知嘅，就真係，因為佢呢個點解我都係唔係幾明，究竟佢入口喺邊度？我哋啱啱由邊度入去？我就想知我哋點解個 respawn 點會咁樣？就真係，唉！咦？呢度好可能係入口，算啦，我唔探索啦。Anyway 啦，好多謝作者啦。咁如果覺得呢集有啲恐怖嘅觀眾呢，就唔好意思啦，講一聲唔好意思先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嘅時間，我哋掘埋個鑽石 block 佢先。佢就話呢度係，其實呢度真係好有可能係中介入口。咁其實唔係因為我唔知點講好啦，掘開啲鑽石 block 先講。哇！就真係咁多鑽石 block，唉，真係。我哋而家呢，最後一樣嘢呢，臨離開村莊嘅最後一樣嘢呢，就我哋要揾翻嗰個窿啊，係啦，揾到啦，原來就喺下面中介入口。我哋行啦，揾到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到呢度結束啦。好，仿中介之旅，再見。哇！而家同係咪一個抗衡人？佢喺度食緊牛扒，而家食緊牛扒。唔係食下嘢先。我剝埋啲裝佢，跟住跳落去。咁先好玩咗死咗啦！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到呢度結束啦。好，我哋就係下一部100人訂閱嘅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